呢啲我要開始改啦，即係唔可以再好似以前嗰種我頂本字典或者前海頂3粒鐘咁，以前我會咁做嘅，即係罰抄。被母親鬧，連妓女都不如，又被爆威脅成龍。吳綺莉呢一個曾經嘅亞洲小姐冠軍 TVB 當紅花旦，點解會淪落成街頭流浪者嘅呢？佢嘅一生刺激咗一場過山車，從光芒萬丈嘅星途起點，到成為成龍嘅秘密情人，再到女兒怒斥母親嘅家庭撕裂。吳綺莉嘅一生簡直比戲劇仲狗血。佢本係含住金鎖匙出生嘅上層名媛，憑借美貌同埋背景順利打入娛樂圈，成咗人人羨羨嘅花旦。但係邊個可以諗到母親一句你仲不如妓女，令佢徹底被推下深淵？更加冇諗到佢親手將自己嘅人生變成咗一出令所有人都目瞪口呆嘅悲劇。當年嗰個被成龍寵上天嘅小女人，點樣一步一步成為全香港嘅笑柄與可憐蟲嘅呢？佢到底係天真無知，定係自作孽不可活啊？大家好，我係大江，今日我哋就一齊揭開吳綺莉呢一條不歸路嘅背後，所有不為人知嘅真相。第一章，悲劇根源，佢嘅富家夢從未開始。要講吳綺莉呢一個昔日嘅天之驕女，